要嘅，你唔使要我都可以，即係我都可以問下我。好啦，咁我問我想問你而家覺得你而家嘅狀態係水啊、霧啊定係雲咧？柯慧林定係趙公道啊？你趙公道喎，兩個。趙公道，我覺得佢係雨點嚟嘅。有人問過類似嘅問題，我覺得佢係雨點。佢做嘅所有決定都係一瞬間，但係佢就會打到人哋咯。佢係一個會影響到人嘅人。咁我覺得呢一點係佢係雨點。我嘅話就係雲，一嚿雲。Thank you。好，跟住就 G12。係空位嚟嘅。冇12喎。G10啊。好就話咯。係。Random 高咩？柯慧林。我睇Will 你好，我睇咗3次，1次台灣，2次香港。多謝。特登飛過去嘅。多謝係。你覺得自己做得最好嗰場，同埋最慢嗰場，同埋我哋個個都會接住你嘅。係，多謝。我覺得自己做得比較好嗰一場，好即係有一啲可以同以文哥有一個標誌，就係嗰場骨頭嗰一場，我自己好喜歡嘅。咁做得最難嗰一場啊，因為喺於宣導演嘅手上面咧，我冇乜邊場戲難嘅，俾人調教到非常之出色嘅，所以就冇得難啦咁樣咯。多謝你。N 咩啊？好啊，就咁啊。你嗌出嚟好唔好啊？你講。趙公道點解冇等埋去？因為佢係2日1夜見面，但係影響咗往後嗰30幾年、25年嘅監獄、10年嘅空白，所以佢去到呢一刻真係唔會留低。佢就俾翻呢啲佢信佢承諾過嘅嘢，然之後就離開咯。咁我嘅話，我係支持呢個結局嘅，因為我係覺得佢留唔到嘅。Thank you。